睇呢條片之前，記得訂閱咗我哋利嘉閣 channel 先。咁今日同大家睇一個天麗苑211尺以補地價嘅居屋。咁呢啲咧收租一流啦，咩人都買得，唔使補地價，因為補咗噶啦。收租回報咧接近4厘嘅喎。即刻同大家睇下先。嗱，一入門口有個細細地嘅玄關啦，咁側邊仲有位擺鞋櫃，哇，非常之貼心啊！仲可以坐喺度着鞋添。側邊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啦。哇，廁所有窗，依家好多人都需要嘅廁所有窗。再側邊廚房啦。呢度咧，你只要加翻個趟門咧，就可以變翻做梗廚嘅。雪櫃啊、洗衣機、廚櫃啊、熱水爐一應俱全啊。仲有2隻窗咁多添喎，夠晒通風喎。廚廁有窗。即係去邊度揾啊？依家入翻嚟客廳，做咗一粒組合櫃啦，放埋電視。呢邊咧就可以放床啦，同埋書台。喺出邊係一個見到啦，極高層嘅單位。呢啲單位租金1萬蚊以下啦。天水圍冇咁平嘅租噶啦，又近西鐵站。天麗苑呢個位置。行都去西鐵站嘅，中意呢個單位投資咧，歡迎聯絡我，可以帶嚟睇下嘅。